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烏烏，今日嚟咗一款我去飲早茶必點嘅經典廣式點心山竹牛肉球。呢度呢係1.2公斤嘅瘦牛肉，肉店嘅哥仔呢話俾我知呢個係後腿肉嚟嘅，呢個部分呢肥少筋少，好適合用嚟做牛肉丸噶。我打算呢一次就做多啲，咁平時早餐解凍就可以食啦，好方便噶。先將佢哋切成幾片厚片啦，然之後再切成細細個嘅立方，就好似咁啦。接落嚟放3個茶匙嘅小梳打，撈下啲牛肉先。用小梳打呢可以快速咁樣令到啲牛肉鬆軟。放入冰箱要個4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 OK 啦。醃緊嘅時間入邊呢，我哋先嚟做一個一陣要用到嘅鹼水。我呢度買唔到鹼麵或者鹼水，好彩呢自製係好容易嘅事嚟嘅。放2個茶匙嘅小梳打，加入200毫升嘅清水，開火煮滾佢。加熱嘅過程你會發現有好多嘅氣泡釋出嚟，呢個其實就係小梳打喺度發生緊熱解反應，從碳酸氫鈉呢變成碳酸鈉。而碳酸鈉呢，就係我哋想要得到嘅鹼水啦。假如你可以買到好似咁樣嘅，咁你直接買就可以啦。滾咗5分鐘左右呢，啲水就剩翻1半左右啦。呢度煮到剩低嘅其實就係我哋要嘅鹼水啦。將佢倒出嚟備用啦。而家肉都醃得差唔多時間啦，用清水徹底咁樣將佢洗乾淨，最好就可以攞去啤水10分鐘啦。不過假如你想慳水嘅話呢，咁就多洗佢幾次啦，順便都可以沖走一部分嘅血水。做肉丸呢一類呢，應該個個都知道手剁呢係比機打更加好嘅，但係咁多牛肉手剁真係好費手嘅。於是呢，我就用咗一個折中嘅方法，就係先將啲肉隨便用機打幾下，但其實並冇打到好碎嘅。睇下就好似咁樣，咁就 OK 啦。打成咁樣呢，一陣剁起身就會輕鬆好多啦。跟住落嚟就係要用手剁啦，用手剁出嚟唔規則嘅螺粒感，係比機器打成泥嘅口感嚟得更好嘅。我呢把大刀就最適合做呢樣工作啦。哇！你把斬柴刀好多粉絲中意嘅喎。咩啊？咩斬柴刀啊？你先斬柴刀，我哋全家都係斬柴刀。好啦，就剁成差唔多咁樣，咁就搞掂晒啦。接落嚟嘅步驟呢，就係要同啲牛肉打水。咁多牛肉徒手搓嘅話呢，就真係會好攰嘅。所以呢一次呢，我決定借助呢部廚師機。首先放啲鹽入去啦，鹽呢可以令到啲肉類更加好咁樣產生黏性。鹼水嚟2茶匙啦，鹼水可以中和肉嘅酸性，亦都可以令到啲肉膨脹吸水。攪拌均勻之後呢，再慢慢加啲清水入去，逐少少咁樣加，每次都等啲牛肉全部吸收晒先再加。加入去嘅所有水嘅總量呢，大概500毫升左右，一定要記得逐啲慢慢加啊。最後呢，攪拌成大概咁樣嘅狀態，咁就 OK 啦。然之後我都費事煩啦，成煲將佢倒入冰箱，雪佢最少4個鐘，等啲牛肉有充分嘅時間可以吸水膨脹。假如你係晚上做嘅話呢，就可以直接將佢過夜。而家就先嚟準備一下其他嘅配料啦。攞啲馬蹄大概250克左右啦，買唔到新鮮嘅，唯有用冰鮮嘅啦。馬蹄可以增加牛肉球爽脆嘅口感，咬落去有啲嗦嗦聲。就咁樣拍一拍之後，再稍微剁一剁，咁就好啦。冰鮮嘅馬蹄呢，入邊特別多水分嘅，要將啲水分壓一壓佢，然之後放一旁備用啦。再嚟幾條芫茜啦，自己中意食幾多就放幾多啦。將佢切碎。呢度係已經浸好咗嘅陳皮，我老公呢唔係好中意食陳皮啊，所以我就放少啲啦。大家可以放多1-2塊嘅。而家先刮走啲白狼先，相信好多人都同我一樣，中意陳皮味，但係就唔想咬到佢，
所以我哋將佢盡量切碎啲。浸陳皮嘅水呢，大概200毫升左右，將佢留起身，一陣仲要用到㗎。做呢個牛肉球，除咗要瘦牛肉之外呢，一定要再加啲肥豬肉，咁嘅口感先會更加嫩滑嘅。肥豬肉嘅比例呢，大概係牛肉嘅1/5。咁我呢度呢，大概就係250克左右啦。直接用機打碎咁就 OK 啦。屏幕顯示嘅就係所有同牛肉調味嘅配料啦。梗係唔中意雞精嘅話呢，可以唔放嘅。我呢度都淨係放咗少少，就咁提味。將呢啲配料同埋啱啱留低嘅陳皮水撈埋佢，撈均勻備用啦。到咗第2日攞出嚟啲牛肉已經吸水吸到飽飽滿滿啦。而家同啲牛肉挑啲筋，會比較容易挑出嚟。好啦，將啱啱調好嘅醬汁慢慢咁樣加入啲牛肉啦。同樣嘅操作都係要慢慢咁樣加，每一次呢都要等啲牛肉吸咗上一次嘅，先再逐步咁樣加入去。等啲醬汁全部加晒入去之後呢，就將啱啱啲肥豬肉啊、芫茜、馬蹄仲有陳皮碎都一齊加埋入去。等所有嘢都撈勻晒之後呢，咁牛肉嘅部分就搞掂晒啦。接落嚟就整山竹嘅部分，其實呢就係指腐皮啦。攞1塊腐皮就夠啦，將佢裁成咁樣細細塊。個鑊入邊呢，放一層厚少少嘅油去炸就得啦，唔使好多油㗎。等油溫升高咗之後呢，就放腐皮落去炸。見到佢起泡泡同埋變色，就可以即刻夾出嚟啦。炸好咗嘅腐皮，再用清水洗咗多餘嘅油份佢。擎乾水之後呢，就直接將啲腐皮鋪個盤底。整個牛肉球之前呢，再把啱啱準備好嘅牛肉撻個10零下。咁樣牛肉球食起身嘅口感就會更加彈牙啦。牛肉球要大粒啲咁先叫做球噶嘛，細細個咁就叫做丸噶啦。等水滾之後就可以放落去蒸啦，用最大嘅火力蒸10分鐘就 OK 啦。同呢個牛肉球絕配嘅醬汁，咁就梗係喼汁啦。呢一個係非常之經典嘅廣式點心，個口感食起身呢係嫩滑中帶啲爽口嘅。咁樣做出嚟嘅牛肉球呢，真係完完全全就係酒樓嘅嗰種味道同埋口感啊！而用料呢，我哋肯定比酒樓更勝一籌啦。鍾意嘅話，不妨抽時間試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